今日喺呢度咧，想同大家講一樣好重要嘅嘢，都係好多人希望我去講嘅一樣嘢啦。咁其實你知道，如果你做 trading 嘅時候咧，好多 component 都好重要嘅，例如你嘅 strategy 啦，例如你嘅 risk management 啦，例如你心態上面嘅控制啦。咁今日最主要講嘅 topic 就係你嘅心態控制啦，同埋點解有時候你好似會控制唔到自己。其實呢啲嘢係咪你嘅錯咧？完全咁，其實你睇完呢條片就應該會明白係點解㗎啦。同埋其實咧，好多嘢都唔係你想去發生嘅，但係有啲時候你真係控制唔到自己。但係其實呢啲事情嘅背後原因係乜嘢咧？咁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大家啦。咁其實我嚟緊落嚟要講嘅就係你應該會係唔係好即係深入研究過個 topic 啦，因為你可能聽得多嘅就係有咩情況下心態會受影響啦，跟住做出啲咩行為啊，譬如你 FOMO 啊，譬如你 revenge trading 啊，呢啲情況係因為可能你想贏錢啊嘛。但係你有冇諗過其實呢啲想贏錢嘅心態啊，或者呢啲點解 revenge trading 嘅背後原因係咪真係我哋想控制到或者我哋控制到嘅嘢咧？咁希望你可以睇埋落去啦，呢一條片。咁其實點解90%嘅交易者會注定失敗咧？或者點解你見到 prop firm 嘅 passing rate 咁低，或者點解 CFD platform 嗰啲真正賺到錢嘅 trader 可能得11、12%嘅情況咧？其實你有個迷思就係、大家可能一路都聽人講話，我要一個更加好嘅 strategy，我要精進我嘅策略啊，我要學 ICT，我要學 SMC，學完唔夠，我要學埋 support resistance，我要學埋 EMA、SMA，我要再學埋 MACD，我要學埋 footprint，我要學埋 order flow 之後，我撈埋十個 strategy 就可以有一個99% win rate 1:100 RR 嘅 strategy。呢樣嘢實唔實？呢樣嘢存唔存在到咧？冇可能嘅。點解冇可能咧？如果有嘅話，一定係其他人發現先啦。因為你知道呢個世界上仲有好多勁嘅 trader 或者好多勁嘅 hedge fund iBand 呢啲，其實研究緊噶嘛，唔會係你研究到先嘅呢樣嘢一定。所以個迷思就係你交易失敗係因為你嘅技術分析不夠精準，呢樣嘢係完全唔 make sense，呢樣嘢係唔會發生嘅。其實個真相係90%嘅失誤都源自於你情緒驅動嘅一個崩潰啊，或者你情緒驅動嘅一啲決策，搞到你爆倉，搞到你輸好多錢。注定咗嘅嘢就係你情緒控制咗，所以搞到你輸錢。你俾你嘅腦部嘅情緒控制咗，所以搞到你輸錢。因為其實你可能冇聽得更加多嘅嘢，因為簡單啲嚟講，舉個例子啦。面對呢個我哋講嘅財務風險啦，因為其實你輸緊錢噶嘛，無論係考緊 prop firm 啊，你喺你 fund 上面 trade，或者你係一個細嘅 CFD account，甚至你喺 futures account 上面 trade 咧，其實你呢啲輸緊錢嘅行為都係一個可以話係歸納為一個財務嘅風險啦。你嘅腦係會自動將佢歸納為一個有對你生存有一個威脅嘅嘢啊。點解咧？因為你知道你呢個喺呢個社會度面，喺呢個社會上面，你最需要嘅嘢就係金錢啦。簡單啲嚟講，所有人都會答呢個答案嘅，因為你錢就係交易所有嘢嘅媒介啊嘛。簡單啲一句，其實你有錢就可以做到好多嘢啦，你冇錢就做唔到好多嘢啦。所以呢樣嘢如果歸納為而家嘅社會上面，你自己嘅腦係會將呢啲輸錢嘅行為啊，或者爆 account 嘅行為視為一個生存上嘅威脅啦。所以簡單啲嚟講，你個前額葉嘅皮質咧，簡單啲嚟講就係控制你理性思考，因為你有分理性同埋感性思考噶嘛。控制你理性思考嘅呢一個功能或者呢個區域咧，係會瞬間簡單啲嚟講係下降大概40%左右啦。你就要知道嘅嘢就係面對呢啲爆倉啊、輸緊錢嘅時候，你見到你 prop firm 嗰啲交易嘅時候，或者你普通做 trade，你見到你呢個 position 係陷入咗一個 loss 嘅時候，你準備 hit stop loss 嘅時候咧，你嘅大腦係會自動將佢歸納為一個生存嘅威脅，所以你個功能去管理個理性思考係會下降40%嘅。所以其實呢樣嘢唔係你嘅問題嚟嘅，係因為你個腦部你本身人嘅生出嚟就係咁樣，所以你會發覺其實好多時候你係控制唔到自己嘅。所以其實呢樣嘢你要知道嘅原因就係呢啲嘢係注定咗你會要面對呢啲問題，你要注定咗你係會俾呢啲情緒控制咗，所以搞到你爆倉嘅。而呢啲嘢係要你經歷咗你先明白點樣去改善，所以唔好鬧自己係一個唔好嘅 trader，或者唔好鬧自己係點解有啲情況控制唔到自己嘅情緒，係因為我哋 born to be 呢樣嘢，係因為我哋。簡單啲嚟講，有一個生存威脅嘅時候，我哋就係簡單嚟講會憑直覺咯。簡單啲嚟講就係、
咁簡單啲再講落去啦，你唔係冇咗個意志力啊，你係簡單啲嚟講係因為頭先講過啊嘛，你個前額葉個皮質嗰一個位啦，係下降咗40%度啊嘛，所以其實簡單啲，你擺落一個好似你當你係一個電腦嘅硬體咁樣，係你嘅硬體拎咗機或者係 function 唔到啊成件事，所以先會有後面嗰啲事情發生咯。譬如簡單嚟講係咩啊？點解會有啲衝動入場咧？係因為簡單嚟講係你個多巴胺太高啦，你嘅 cortisol 太高啦，你嘅 dopamine 太高啦。呢啲情況簡單嚟講係你個神經化學失衡咗啊嘛，跟住搞到你衝動入場嘅。呢樣嘢唔係我哋想發生嘅一樣事，係因為我哋個體內有呢啲化學嘅元素喺入邊啦，佢哋嘅出現或者佢哋嘅上升下降水平，導致咗後面嘅行為發生。或者簡單啲嚟講，你有啲時候會隨意 move stop loss 啊嘛，或者 take profit 噶嘛。咁點解會發生呢件事咧？因為都有兩個可以解釋嘅原因，就係你嘅認知已經失調咗啦。我哋可以話係科學啲嚟講叫 cognitive dissonance 啦。或者就係有一個 framing effect 咧，一個框架上面效應咧。咁其實呢啲 term 大家唔係好使去深入研究嘅。總之你知道呢啲嘢咧，係因為頭先個最 basic 原因係因為你面對呢啲風險嘅時候，你有呢個生存威脅，所以你個腦入邊有一個區域佢唔係好做到嘢啊，所以你啲抉擇先會俾佢影響咗咯。或者係你 revenge trading 啦，報復性交易呢啲成日發生㗎呢啲事。咁點解咧？係因為你嘅腦已經好攰啊，佢唔想再思考，唔想再做一啲決策啊，唔想再做一啲決定啊，所以佢疲勞咗啊。簡單啲嚟講，就係因為你意志力耗盡咗咯，你冇呢個 willpower，或者就係你啲選擇太多啊。你同一時間有機會啦，即係舉個例子啊，你一日輸緊錢嘅情況，你喺 prop firm 上面考緊試，你輸緊錢，你會諗好多樣嘢噶嘛。第一，你會諗我要唔要再 trade 翻嚟咧？第二，你諗緊我應該攞幾多手數咧？第三，你要諗緊我 R ratio 要變咧？第四，你要諗我遲啲再 trade 會唔會好啲咧？第五，你可能仲要諗，如果我今日 trade 咗，我遲啲會發生啲咩事？你要諗好多樣嘢噶嘛。所以其實簡單嚟講，因為你知道你嘅人個意志力或者你嘅精神力，或者就係講緊你專注力係有一個上限嘅。你隨住時間嘅推移啦，你朝頭早起身去到你夜晚咧，其實你嘅意志力或者我哋講緊呢啲精神上面嘅控制咧，係會越嚟越弱㗎。所以當你去到一個時候，你已經做 trade，你做完啲 trade 之後，你本身已經好攰，你好辛苦啦，你輸緊錢更加唔開心啦。其實呢啲情況下反而已經係令到你嘅腦嘅功能更加下降啦。反而就會導致到我哋上面講嗰啲問題咯，譬如衝動入場啊、隨機 move stop loss、隨機 move TP 啊，或者 revenge trading 報復性交易呢樣嘢咯。其實歸根究底就係你個底層嘅硬件有故障咯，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我哋頭先講嘅，你嘅前額葉皮質嗰一度有問題咯，係因為佢下降咗40%，或者就係佢廢咗，所以先咁咯。所以我哋一句可以講晒嘅。喺呢個極端嘅市場壓力下咧，你嗰嚿，總之嗰嚿嘢啦，會下降40%嘅，而90%嘅交易失誤都係因為情緒驅動啦。所以我希望大家暫時明白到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哋輸緊錢，大部分嘅原因係我哋控制唔到個情緒，或者可以講為我哋嘅情緒控制咗我哋嘅行為咯。因為其實你有時候我戥大家好開心啦，如果你係做到一啲好靚嘅 trade，或者你係 send 到一啲出金嘅圖啊，或者係幫到你好多嘅時候，我戥大家好開心啦。但係其實大家都有好多 DM 我嘅問題，就係點樣控制好自己嘅情緒。我好成日都見到大家就話咩？我贏緊錢嗰陣好想出場喎，因為我驚我冇咗筆錢咯，或者就我輸緊錢嗰陣，我唔想去 close 我個 position 喎。點解咧？唔會怪大家係控制唔到自己情緒嘅，係因為我哋 born with 呢啲化學物質嘅情況，幫助我哋去生活上面嘅抉擇，而呢啲抉擇咧有機會係我哋前面講過啦，有機會造成呢啲情況嘅唔好啦。譬如就係講緊我哋考緊 prop firm，其實呢啲唔係一個生存嘅威脅嚟噶嘛，即係你爆咗個 account 你唔會死噶嘛。但係就係因為我哋對大家呢個金融市場，或者就係講緊你對呢啲考試嘅時候，你知道呢樣嘢對你嚟講可能有幾重要啦。因為你考到個 funded account，其實某程度上可以改變咗你生活唔少部分噶嘛。咁你改變咗之後，咁你可以幻想到好多唔同嘅嘢，譬如你考 funded 啊、出金啊，跟住可以賺到更加多嘅錢，改善大家嘅生活啊，改善自己嘅生活啊，或者就係你可能諗到啲好極端嘅情況，就係你爆咗個 account，跟住你就係歸納為你係一個失敗嘅人。咁呢啲情況咧，有機會你就會潛移默化咗，令到你嘅腦決定咗係你爆一個 account 或者你輸一個 trade 就係一個生存威脅，所以你個嗰嚿腦嘅一個 area 咧就做唔到嘢啦。咁你做唔到嘢啦，
發生啲咩事咧？衝動入場啦，move stop loss 啦，move TP 啦，報復性交易。所以你會好慢慢就發覺到其實呢啲嘢係有關係嘅，就係因為你將呢件事睇得太嚴重，或者就係你要學識點樣轉個角度去睇呢一件事咯。因為其實好少人會特登攞呢啲 topic 嚟講，因為其實你知道啦，其實大部分大家會發生嘅情況，或者大家會知道嘅嘢，就係因為我 FOMO，或者因為我over risking、over leverage、over position，所以導致我爆 account。但係你要諗深一層，就係點解你會 FOMO？點解你會 over risking？點解你會 over leverage？係因為我哋頭先講嘅嘢，你呢一嚿嘢嘅功能下降咗一個 percentage，所以會驅動到你後面呢啲咩衝動入場、巴拉巴之類嘅嘢啦。咁呢度就係俾個先，即係少少 background information 俾大家啦。咁或者再講深入少少啦，就係講緊點解有啲情況你係做唔到嘢啊？你好驚會唔想喐個 stop loss，或者唔想 hit 個 stop loss，點解會發生呢件事咧？都唔係你嘅問題嚟嘅。其實我哋腦部有一樣嘢叫做杏仁核啦，咁其實英文就應該叫 amygdala，我唔知啊，amygdala 啦應該係。咁其實發生啲咩事咧？就係講緊，當你嘅市場突變嘅時候啦，突然升得好快，或者突然跌得好快，或者係講緊你已經喺一個 trade 入邊啦，突然之間升得好快，突然之間跌得好快，就嚟 hit 你 stop loss 或者就嚟 hit 你 break even 嘅情況下，你呢樣嘢嘅情況咧，你係會即刻有一個腦部上面嘅嘢啦。咁其實叫啲乜嘢咧？佢就會係一個 model，我哋即係其實你上網 search 都 search 到噶，就叫 amygdala hijack model 啦。就係簡單啲嚟講，就係當你觸發點就係當你見到突然之間輸好多錢，可能 Donald Trump 講咗嘢啊，或者突然之間跌咗好多，就嚟爆倉嘅邊緣嘅時候咧，你嘅生理反應就係你有一個你身體入邊有一樣嘢有一個 chemical 叫做 cortisol 啦，叫皮質醇啦。你做 gym 有機會有聽過啦，咁你應該知道呢樣嘢做緊啲，或者其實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如果皮質醇過高就係你會瞓得唔好啦，簡單啲嚟講。咁當你見到呢啲嘢嘅情況咧，你嘅皮質醇就會飆升好多啦，就會好似有一個 function 就係我一係就係打贏，我一係就係走佬。簡單啲嚟講就係發生啲咩事啊？就係你會好 panic 咯。你會唔係好做到嘢咯？你要諗好多嘢咯，個腦入邊，所以簡單嚟講就係有個 tunnel vision 啦，就係簡單嚟講你嘅視野就收窄，你會 focus 喺你面前嘅 mon，你淨係會諗呢一刻發生緊啲咩事，就係譬如講緊。可能你本身做緊 trade 好 chill 嘅，你可能睇緊手機啦，可能飲緊水食緊嘢啦，但係無端端一發生頭先講過呢啲情況下，就發生啲咩事？有個 tunnel vision 啦，就係你好似會將你個精神 fully concentrate 落到個 mon 上面，淨係諗呢個 trade 輸咗或者贏咗之後有啲咩事發生，同埋你會好自然咁延伸去一啲好唔會發生嘅結果，譬如咩爆 account 就死啊，贏錢就可以贏100萬啊，其實唔會發生噶嘛呢啲事。咁你後果係咩啊？Move stop loss TP 啦，revenge trading 啦。點解會發生呢件事咧？就係因為你嘅amygdala 啦，控制咗你嘅腦部啦，或者就係你呢個 cortisol 上升得太多啦，導致咗我哋有個 panic sell、panic buy 啦，或者唔 stop loss 啊呢啲情況發生。本身我哋講緊頭先有一個 area 叫做前額葉皮質噶嘛，咁佢呢樣嘢控制我哋係一個理性思考嘅人啊嘛，即係根據眼前嘅事實嚟做思考啊嘛。但係因為 amygdala hijack 咗我哋個prefrontal cortex 啦，或者簡單嚟講就係你嘅杏仁核好似打劫咗你呢個前額葉皮質啦，佢控制咗佢啊，或者佢 lock 住咗佢啊，佢唔俾我哋有一個好 logic 嘅 assessment，唔俾我哋有一個邏輯上面係望住真實發生嘅事做判斷，而淨係靠我哋腦部諗緊嘅嘢咯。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哋腦部有一個 area 或者有一個 chemical 控制咗我哋嘅諗法，所以其實呢啲嘢你會發覺我哋冇辦法去100% 去 control 我哋，因為你冇可能喺個腦部度整走呢一嚿 amygdala，或者冇可能去拆咗你嗰嚿杏仁核噶嘛，都冇可能夾硬 force 自己降低皮質醇噶嘛，1秒之內。所以我哋要學識點樣去同呢樣嘢相處啦，或者就係你點樣可以比較舒服咁，唔會有呢個 hijack 嘅 model，或者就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控制好自己啦。同時，咁呢個就係頭先講過嘅嘢啦。你可以比較數字上面 visualize 俾大家睇嘅，就係簡單嚟講，如果暴跌嗰一刻係發生咩事咧？喺見到暴跌嗰一下0.01秒之後咧，你個恐懼或者就係簡單啲嚟講，你嘅恐懼中樞啦，即係你嘅杏仁核頭先講嘅 amygdala 嗰一個位啦，佢就即刻已經有一個 reaction 啦，就係講緊啲咩啊？我一係戰，一係就係逃，一係就係贏錢，一係就係爆 account 呢個機制啊！
咁就導致我哋咩啊？有個 panic buy 啊、panic sell 啊，或者報復性做多做空呢啲嘢啊。咁因為呢度係發生得快啲噶嘛，所以呢樣嘢會發生咗先。跟住我哋正常要發生嘅嘢就係我哋可能過咗0.25秒之後，呢個事情啊發生到咗我哋嘅prefrontal cortex 呢度啦，即係嗰個叫我用正常思維、正常理性嘅角度去思考問題嘅情況。咁我哋因為呢樣嘢已經發生咗先啦，A 已經發生咗，所以 B 冇辦法發生。如果 B 發生係咩事咧？我哋可以按照原本嘅 trading strategy 同埋原本嘅 risk management 啊嘛。咁如果我哋係 B，我哋就係一個正常一個 good 嘅 trader 啦。我哋講緊，因為我哋唔會俾 emotion，唔會俾情緒去控制啊嘛。但係冇辦法嘅，係因為你只要係一個人類咧，你就會經歷咗 A 先嘅。無論係一個點，可以話你係訓練咗幾耐，或者你係做咗幾多年 trader 都好啦，呢樣嘢點都會發生先嘅。但係取決於你一個好嘅 trader 或者唔好嘅 trader 咧，就係一個好勁嘅 trader 有機會係已經控制到，即使呢樣嘢發生咗啦，個諗法佢就即刻壓低咗呢個諗法先，跟住就做翻 B 呢樣嘢咯。所以當你個邏輯抵達嘅時候咧，即係講緊當你抵達之前咧，其實你個杏仁核咧已經係玩啲嚟講就係打劫咗你個 mouse 啦，就已經或者有一個 panic buy、panic sell 啊，就即刻買入、即刻買多，break out 就即刻買多，break out 就即刻買空。所以其實你會發覺有啲時候咧，唔係我哋控制到嘅呢樣嘢。咁或者講多少少啦，關於我哋做緊 trading 上面有咩 chemical 控制緊我哋啦。咁其實好簡單，頭先講個 cortisol 啦、皮質醇啦，就係講緊如果你連續輸錢啊，或者本身贏緊錢，無端端準備去翻 break even 嘅時候，頭先講過 tunnel vision 啦，你嘅心跳會加速得好快嘅，同埋你有一種好唔舒服嘅感覺，就係你唔想再見到個 candle 去你 break even 或者去你 stop loss 嗰個位啊。呢樣嘢就係因為你有簡單啲嚟講，就係因為有皮質醇控制緊你啦，或者就係皮質醇產生咗啲嘢出嚟，就控制緊你。咁你有機會有個 freezing 啦，你唔想 stop loss 啦，拉 stop loss 拉得越嚟越遠啦，或者你驚入場啊，你唔想喺呢個位入場，你驚佢繼續再跌啊。咁呢樣嘢都係因為有 cortisol 嘅原因啦，或者 dopamine 啦。咁大家都聽得最多多巴胺啦，就係令你開心嘅嘢啦。咁舉個例子啦，觸發嘅條件係咩？就係連續贏錢，連續贏錢。其實好快㗎啦，就係你贏錢幾次之後咧，連續贏錢幾次，你就會多巴胺飆升得好快啦。簡單啲嚟講，就係你有一個無敵嘅感覺啦，你唔會再有一個控制到自己情緒或者係跟翻本身 risk management 嗰一個人嘅，你唔係嗰條友嘅，你已經變咗一個，我覺得自己好撚勁，我覺得自己好乸勁，我可以控制晒所有嘢嘅情況，係因為 dopamine 已經劫持咗你啦，所以你有機會 over risking、over leverage 啦，就無視埋呢啲交易規則啦。咁呢樣嘢都唔係我哋控制嘅，就係因為我哋本身體內有呢啲嘢去幫我哋有一個 balance 啊嘛，我哋係身為人類就有呢啲嘢噶嘛，所以我哋要學識接受呢啲嘢，同埋要知道有呢啲嘢嘅背景咯。咁講多兩個簡單嚟講就係 chemical 啦，有一樣嘢叫 testosterone 啦，即係睾酮或者睾固酮啦。咁你做 gym 都應該知道係咩啦。咁有咩情況會發生，或者有咩呢啲對我哋有咩影響？就係你喺一個好高波動嘅情況，或者本身你見到 NQ 一開盤升咗200蚊嘅情況咧，你嘅 testosterone 就開始喺度搞事㗎啦。就係你咩簡單啲嚟講係攻擊性增強啦，或者好想揾嗰種刺激感出嚟啊。咁會發生啲咩事啊？喺 trading 上面over trading 啦。Revenge trading 啦，呢啲嘢咧就會劫持咗我哋啦。其實呢三樣嘢都對於我哋嚟講係唔好嘅，但係其實我哋身體入邊都有一樣幾好嘅嘢係幫助我哋 trading 啦，就係叫 serotonin 啦，冇記錯嘅話，同埋血清素啦，中文就係佢嘅觸發條件就係當你有完美遵從你嘅交易流程同埋紀律，或者就係呢樣嘢係會幫助你去更加冷靜啦，同埋高度專注嘅呢樣嘢。咁我哋如果係有呢個血清素嘅幫助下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冇咩瑕疵嘅 trading 嘅計劃啦。簡單啲嚟講，但係咧唔係叫你打啲血清素落你身體入邊，我哋唔使做啲咁嘅嘢嘅。我哋要學識點樣去同呢啲嘢相處啦。個前提就係或者舉個簡單啲嘅情況啦，就係你通常最容易發生係咩咧？第一日你做 trade 啦，你連贏咗3場，你有嗰種無敵嘅感覺，跟住你就咩啊 over leveraging 啦，你就加大籌碼啦，一 NQ 打5 NQ 咧，直接轟落去贏多10萬翻嚟啊嘛，成日發生噶啦呢啲事，我相信大家。跟住發生啲咩事啊？皮質醇就飆升啦，有機會一支大嘅 candle 砸落嚟 hit 你 stop loss 直接，跟住你再想 trade 啦，繼續 trade 啦，跟住連續虧損啊嘛。我哋頭先講過咩啊？cortisol 係發生啲咩事啊？當你 cortisol
一出嚟嗰陣就係咩啊？拒絕停損或者恐懼入場，想更加贏更加多嘅錢。我哋想發生呢啲事，或者就係呢個時候發生啲咩事啊？你 Amygdala hijack 就發生咗啦。你嘅杏仁核劫持咗你條，你已經變咗一個杏仁核操控嘅人啦。簡單啲嚟講，就係你係咁想做 trade 啦，繼續你就係咁平倉啊，或者 fear of FOMO 啊。FOMO 就係因為你嘅 cortisol 上升咗咯。你要知道點解有 FOMO 嘅發生，就係因為你 cortisol 上升咗咯。你係皮質醇上升咗，所以導致你有一個 fear of missing out，你有一個驚賺唔到錢嘅機會。咁通常呢個時候最後面發生係咩啊？你就係爆咗個 account 咯，或者你就係輸晒今日贏嘅錢咯。跟住落嚟你就反而會穩定翻啊！就係因為你嘅 serotonin 喺度開始做嘢啦，就係開始穩定翻你自己啦。但係呢樣嘢係我哋希望係呢樣嘢發生先，跟住係維持成段水平啊嘛。所以你要知道呢樣嘢咧，就係呢三樣chemical 喺你身上面發生緊嘅一樣嘢啦。同埋咧，要講一講有啲點樣分一個好嘅 trader 同埋唔好嘅 trader 啊？就係如果你一個唔好嘅 trader，即係唔係話大家唔好嘅 trader 啦，但係當你一大部分 trading 嘅時候係無視規則啦，係 all in 啦，或者冇 stop loss 啦，雖然你可能係一次可以 flip 100% 你嘅倉位，但係呢一個嘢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 toxic 嘅 win 咯。係一個有毒嘅賺緊錢嘅方式啊？點解啊？因為佢簡單啲嚟講，就係佢 boost 咗，佢強化咗你呢啲錯嘅 mindset，錯嘅一啲神經回路咯。就簡單嚟講，就係為你未來嘅爆倉，好似而家呢一刻就有一個定時炸彈不斷 plan 緊入嚟啊！如果要攞比喻，就係佢好似一個業餘者，好似酒駕緊，好似飲咗酒之後揸車，你唔知自己下秒會點噶嘛。雖然你有機會啊，好快好爽啦，你嘅 dopamine 會上升啦，但係之後發生啲咩？你嘅 cortisol 都有機會上升啦，你嘅 testosterone 都有機會上升啦，跟住咩啊 over trading 咯 revenge trading 咯，輸咗唔肯認咯 lie stop loss 成日發生噶嘛。呢啲事係因為你知道，如果你做咗呢啲嘢嘅情況下，你其他嗰啲 chemical 都會有機會上升噶嘛。而一個專業嘅指算係咩啊？嚴格遵從啦，出入或者控制1%、2%、3%左右，總之有一個固定嘅 stop loss 或者固定嘅 TP。每一日一達到嗰啲條件嘅情況下，就熄 chat 去沖涼、去瞓覺、去食嘢、去做自己嘅嘢。呢樣嘢就叫做專業者嘅比較好嘅一樣做法啦。呢就係 perfect loss 啦。雖然你有機會連續輸錢，但係因為你呢啲我哋係講嘅完美嘅虧損發生嘅情況下，喺你呢個 win rate，你呢一個不斷建立緊嘅 trading strategy 嘅 model 入邊，呢樣嘢輸錢係一定會發生噶嘛。而反而係呢啲每次完美嘅輸錢，或者我哋講嘅好嘅輸錢，先係你有一個建立你長期嘅護城河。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你呢啲好嘅輸錢係建立緊一個對你長期嚟講賺緊錢嘅一個 model。你要知道呢樣嘢嘅情況，唔好成日見到啲人話咩？我成日我每日都打100% 嘅喎，每日都 flip 100% 嘅喎，我10日之後咪可以2億。如果發生到呢件事，咁我建議你去買六合彩先啦，因為六合彩嘅機率應該大過你可以連續可以 flip 10日、20日上100%，跟住賺2億嘅，我估。所以我建議大家啦。你要明白，你要知道自己喺邊一個位先，或者你有冇機會喺中間咧？你有時做到呢樣嘢，但係有時又發生呢樣嘢咧。而我哋要做嘅嘢就係希望我哋可以由左邊變成右邊呢一邊啊嘛。咁大致上就係講緊呢兩樣嘢嘅處境啦。咁我希望大家都要明白一樣嘢啊，就係大家可能會有一個結果偏差呢一樣嘢，我哋英文叫 outcome bias 啦。賺錢唔代表你啱嘅，你要知道，即使你賺錢，你都有機會係錯嘅。點解咧？舉個例子啦，如果你係遵守緊計劃，但係你係輸緊錢嘅。頭先我哋講嘅係咩事啊？呢樣嘢係一個專業嘅人做緊呢樣嘢，係一個好嘅 trader 做緊一樣嘢嘛。佢係一個完美嘅虧損嚟嘅。呢度舉個例子啦，係我係一個YouTube 應該係個外國 trader 聽翻嚟嘅。你做 trading 咧，就好似係做緊你自己嘅公司咁樣啦。你每一次嘅輸錢，每一次嘅爆 account 都係你做緊呢一間公司嘅一個成本嚟嘅咋。而你每一次嘅贏錢就係驗證緊你呢間公司係做緊嘢咯，係有啲好嘅方向發展緊咯。而你每一次輸緊錢，而你違反咗你自己嘅trading strategy 嘅時候係咩啊？係對於你間公司嚟講係唔好嘅發生，係一個災難嘅發生啊！所以你應該係要遵從你嘅 trading strategy，好好運營你間公司，係要以一個你自己應承咗自己嘅條件下做所有嘢，而唔係好
好似賭錢咁樣賭咗所有嘢去，因為如果你係賭錢咁樣，咁其實你開一間公司就係你將成間公司賭咗佢啫嘛，簡單啲嚟講。咁如果你係違反規則贏錢，咁都係一個 toxic win 啦。頭先講過就係強化緊你呢啲錯誤嘅習慣啦。你明明錯嘅，但係你要繼續做啦，你仲要做得更加多啦。或者就係如果你違反規則輸錢，咁呢樣嘢就係真正嘅災難發生啦。呢樣嘢，所以有一個迷思嘅，大家有機會就係你攞 profit and loss 做一個抉擇嘅條件，一個好定唔好啊？即係有機會你係用一個贏錢或者輸錢去決定你係咪一個好嘅 trader，完全唔係嘅。點樣成為一個更加好嘅 trader？你應該用翻一個 mindset，就係你要以一個你做唔做到你規則上面所有嘢，你係咪遵從你所有規則嚟決定你係咪一個好嘅 trader？如果你遵從到所有規則，即使你輸錢或者你贏錢，你就係一個好嘅 trader。如果你唔遵從規則，但係你贏錢，但係你輸錢，或者你輸錢，你就係一個唔好嘅 trader。我希望大家要明白呢樣嘢啦，因為最好嘅交易者往往都係最好嘅輸家啦。咁英文個 term 就叫 the best losers win 啦，或者就係 the best loser finally wins 啦。長遠嚟講，一定係遵從緊自己規則，即使佢長期以嚟可能輸緊錢，但係最尾佢都係會成為一個成功嘅 trader。咁我希望大家要明白呢樣嘢啦。咁呢度都有幅好有興，即係好有趣味性嘅 chart 俾大家睇一睇啦。咁實線就係你嘅 account 嘅 balance 啦，跟住嚟個虛線就係我哋頭先講嗰啲 chemical 或者就係嗰啲你嘅痛情緒上面少少嘅一啲虛線啦，呢一個位。咁你實線咧其實可以睇嘅。咁你 phase one 啦，一開始你賺緊錢嘅，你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會話係一個幻覺期啦。早期可以連續贏錢嘅時候咧，會激發你嘅多巴胺噶嘛，即係你會越嚟越開心，越嚟越刺激啦。產生啲咩啊？我可以 predict 嘅 market，我係個 market maker，我勁過 JP Morgan，我覺得我要入 JP Morgan 啦。呢樣嘢就係因為你已經係俾呢個多巴胺挾持咗你自己啦，你已經俾多巴胺控制咗你嘅人啦。呢個情況咧，我哋嘅 profit and loss 係通常係會去到最高嗰一個位嘅。但係咧，我哋個神經化學狀態反而會去到最低嘅。點解咧？因為我哋嗰啲 serotonin，即係我哋嗰啲血清素，幫助我哋去理性思考嘅嘢已經降到最低啦。呢樣嘢已經係一個唔好嘅area 啦。總之就係我哋呢個時候已經冇辦法繼續理性咁思考對待呢一啲 trade 啦。咁通常就會發生啲咩事啊？當你賺完錢之後，有機會有少少回撤啦，有少少嘅 drawback 或者 pullback 啦。呢個時候你有機會咧就有第一次嘅重大逆風啦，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有一個下風期啦。呢一個位就係自己可能唔小心爆咗一個 account 啊，或者自己account 係跌咗唔小心5%、10%呢啲位啊。呢個時候咧你就會否認自己。點解否認自己咧？因為我覺得我可以 predict 個 market，呢一個 pullback 係一定會發生噶嘛。但係我可以 predict market，就係因為頭先呢啲多巴胺已經挾持咗你嘅腦部咯。所以我希望大家呢一個位係明白到呢一啲嘢唔係我哋控制緊嘅，係因為我哋知道咗呢一啲嘢，我哋知道有多巴胺嘅存在，所以我哋先會有呢啲嘅情況發生咯。咁呢啲情況大家成日發生啦，或者我都成日發生嘅就係我會 move 個 stop loss 啦。我覺得我自己可以贏錢嘅一個 pullback 真係好輕鬆啦。我唔 hit stop loss，我咪唔會輸錢咯。我總之等到佢升翻，我咪可以賺錢咯。呢一個位希望大家都會，即係大家都可以幻想到呢一件事嘅發生啦。跟住就係發生啲咩事啊？繼續跌，NQ 繼續跌，黃金繼續跌到一個情況啦。我哋終於投降啦。我而家去到最低點啦，我冇辦法再承受呢個 stop loss 啦，所以我就出咗場啦。但係發生啲咩事啊？同時間你再 sell 翻落去咯，你想做一個追空咯，你想做一個 break out 嘅追空咯。呢一個位已經腎上腺素同埋你嘅cortisol，你嘅皮質醇已經控制咗你自己，佢已經掌控晒你嘅腦部，掌控晒啲行為噶啦。因為而家繼續跌緊啊嘛，所以我咪繼續 sell 咯，panic sell 咯。呢一個位發生啲咩事啊？成日發生噶啦。對於我嚟講，或者對於大家嚟講，就係因為我唔想承認自己係一個唔好嘅 trader，或者我唔希望發生呢啲事，我唔希望我輸錢，唔希望我爆 account。呢時候係因為呢兩個 chemical 去到頂峰啦，所以發生呢啲事啦。跟住最常發生係咩啊？你一追空完就即刻再大拉翻、大升翻上去啊嘛。跟住你嘅 amygdala 咧，我哋講緊你嘅杏仁核咧，即係 hijack 咗你嘅腦部，hijack 咗你嘅人啦，已經劫持咗你嘅人啦。為咗回本而 over leverage 啦，all in 咗佢啦，最尾 margin call 啦。如果你玩 CFD 或者我哋 profit 就係直接爆 account 啦，爆 funded 啦。
有個統計就係平均你報復開始到你爆倉，其實對於一啲 trader 嚟講係2個鐘17分鐘嘅啫。呢個數據可以大家去揾一揾啦。應該我冇記錯，應該係一個研究度睇翻嚟嘅。所以大家要明白，其實你會見到啲咩啊？你情緒上面嘅波動咧，同你 account balance 係啱啱好一個死亡交叉啦。呢一個位，當你越唔平靜嘅時候，你會發生啲咩啊？你嘅 account 就越嚟越少錢咯。因為發生啲咩事啊？係因為之前嘅你控制咗呢啲事情嘅發生咯。呢啲嘢係每一個 trader 都要經歷嘅，即係所有人都會經歷呢一件事啊。係因為我哋冇辦法喺個身體入邊去除呢一啲 chemical 嘅，我哋學識同佢，即係學識要接受佢哋啦。或者呢啲時候，我哋就要同大家講，你應該點樣轉個角度去睇啦？點樣轉翻一個好少少嘅角度去睇頭先發生嘅事啦？一開始嘅你可能係我輸咗一個 trade，個市場針對緊我，我一定要贏翻啲錢翻嚟啦。我希望你之後係認為啲咩呢？我個系統、我個 system、我個 trading strategy 係正常嘅。呢一組 sample 咧，呢組隨機嘅 trade，呢今日嘅 trade 淨係我100個 trade 入邊其中一個輸錢啫，係我運營呢一間公司嘅一個正常嘅支出嚟嘅啫，係一個正常嘅 expense 出嚟嘅啫。希望大家明白啦，希望大家之後可以以呢一個角度去睇呢樣嘢啦。咁或者發生啲咩事啊？如果你錯過咗一個NQ 大升、黃金大升嘅時候，之前嘅你可能認為我真係好蠢啊，我真係好戇鳩啊！我呢個時候一定要追高入場啦，我希望可以追翻少少翻嚟嘛。但我希望你之後係寫係咩啊？或者你之後諗係咩啊？呢一個升或者呢一個大升、呢個大跌，唔喺我個 trading strategy 入邊，唔喺我交易系統入邊嘅。保護我嘅資本永遠係贏，永遠係大於我追呢啲 random 嘅 trade，追呢啲隨機嘅錢翻嚟。希望大家明白呢一個道理啦。跟住，如果你達到一個 daily 嘅 profit target 啦，即係你可能希望自己一日可以賺1000蚊 USD 嘅，你達到之後咧，之前嘅你有機會係我係天才啦，呢一波未完，我會更加 all in，我 all in 晒，希望今日可以贏100K 翻嚟。但我希望之後嘅你係咩啊？你嘅計劃搞掂啦，我今日嘅計劃，今日屬於我嘅 trading 已經完結啦。而呢啲 profit 咧，呢1000蚊嘅 profit 係啲咩啊？係我遵守紀律嘅一啲副產品嚟嘅咋，係因為喺呢啲係 discipline 嘅 by-product 嚟嘅咋，係因為我有遵從紀律，所以有錢翻咗嚟我身邊。希望大家明白呢樣嘢啦。咁喺個實踐上面嚟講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你 liquidity sweep 都好簡單嘅一樣嘢。喺散戶個角度或者希望係一個唔好嘅 trader 角度，就係話我希望我驚呢個 FOMO 啊，我驚呢個大升我冇咗啊，因為佢 break out 咗一個 high 啊嘛，咁我就大升之後，我希望可以 all in 啦，我希望就可以追高突破啦。但係真實係咩啊？一個 bull trap，一個假突破啦。呢一個位係因為 FOMO 呢一樣嘢觸發咗你多巴胺啦，咁啲 retail trader 就買咗呢啲嘢嘅情況啦。跟住發生啲咩事啊？你 liquidity sweep 最常發生啦，跟住喺呢啲機構角度或者我哋講 smart money 啦，如果你喺 ICT 入邊嚟講就係啲咩啊？你要散戶嘅情緒波動啦，做你 liquidity sweep 呢樣嘢完成建倉啦，跟住咧大戶收割晒呢啲 liquidity，收割晒呢啲唔好嘅 trader 之後係咩啊？你個 cortisol 就飆升啦。簡單啲講就係你控制咗，又俾人控制咗啦。發生啲咩事咧？你就唔肯去 stop loss 啦，你就係咁拉 stop loss，係咁拉 stop loss，希望佢反彈完之後再上去啊嘛。呢樣嘢成日發生噶嘛，所以我希望大家就係、如果你係做緊呢啲 breakout trade 啦，或者你有機會見到呢啲 trade 嘅情況，如果你唔係一個100% confirm 到嘅 trading，即係唔係100% confirm 到呢個 trade 會贏嘅情況下咧，或者你冇跟你嘅 strategy 咧，我希望大家做一個 breakout retest 啦，或者你要唔好話做 breakout retest 啦，最好嘅方法就係你要有一個觀察，你要等待你 trading strategy 所有嘅 setup 係或者所有 confluences 係符合晒或者係 OK 晒，咁你先好入場啦。唔係因為我哋見到呢啲 breakout 所以入場，係因為我哋見到我哋 trading system，我哋嘅交易策略入邊所有條件都符合晒，所以我哋先入場咯。跟住或者就係講一個少少嘅嘢啦，點解有啲 prop firm 咧係會嚴格執行一啲單日虧損嘅上限咧？其實講個唔好嘅嘢咧，就係其實 profit 係一定想你輸錢嘅，因為佢輸錢因為你輸錢，佢哋咪賺錢咯。你再買多啲 account，佢哋咪賺更加多嘅錢咯。但係有機會咧，你 profit 係有 daily loss limit 噶嘛。咁其實佢有一個好處就係可以鍛鍊你成為一個更加好嘅 trader 啦，因為
舉個例子啦，如果你係連續輸5次5% 嘅 stop loss 嘅情況下咧，你應該係會跌落 around 77% 左右嘅 capital 啦。但係如果你每一次都係淨係輸1% 嘅情況咧，你應該係跌落 around 95% 左右咯。所以你見到其實兩者嘅對比係大概接近20% 左右嘅。所以你知道呢啲對比嘅情況下咧，如果你一筆嘅虧損大過5% 啦，你嘅腦極容易認為呢啲冇所謂嘅模式啦，因為咩啊？有機會個情況，舉個例子啦，反正我今日都輸5% 啦，咁我加大個手數，咁我咪有機會一日賺翻10% 翻嚟咯。呢樣嘢成日發生啦，即係喺大家口中都聽得多啦。就係因為呢啲嘢係唔應該發生嘅，但係就係因為你之前或者因為你一路都冇練習緊一個 daily 嘅 loss limit 嘅上限。或者講嗰樣嘢就係大家點樣做得更好，就係當你每一筆嘅 trading 嘅時候，或者就係你每一筆嘅 trading，你應該要 practice 緊一個fixed 嘅 stop loss 啦，或者 fixed 嘅 percentage of stop loss 啦，因為你要有一個更加好嘅 stop loss control，你先可以令你自己 account 活得長久啲噶嘛。因為你知道，如果舉個例子，你不斷係輸錢，但係你個 stop loss percentage 係大嘅情況下咧，你係好容易就將你個 account 爆咗佢，或者就係好容易將你成個 life capital 就冇咗佢噶啦。所以呢樣嘢就係我希望大家去可以嚴格，即係唔好話嚴格啦，希望你可以慢慢去建立好一個屬於你自己嘅daily loss limit 啊，或者屬於你自己嘅交易策略啦。因為其實每一個人都唔一樣嘅，因為你有機會係一個比較 emotional 啲嘅人啦，你有機會係一個本身就已經係比較平淡或者比較有紀律性嘅人啦。咁呢啲唔同人嘅情況下，其實你嘅 risk management 都唔一樣嘅。即係有啲人，我建議大家係你 risk 少啲咯，因為如果你係好 emotional，你想 trade 好多嘅，咁你 stop loss 咪 set 得細啲咯，呢一個位。但係如果你本身就好平靜，你可以接受你一日輸幾 percent 嘅錢，但係你唔會 over trade 嘅，咁你咪可以將你一日嘅或者一個 trade 嘅 stop percentage set 大少少咯。咁送一句嘢俾大家啦，保護你資本永遠優先過追求利益啦，呢一個位或者追求利潤啦，呢一個位。所以要拒絕報復式交易，你係要有一個 system 嘅脫離嘅，或者就係你一個即係計劃上面啊，或者一個系統上面少少嘅脫離啦。我哋叫呢個 post loss recovery protocol 啦，咁 PLRP 啦呢一個位。咁簡單啲嚟講咧，就係當你觸發咗呢個單日嘅虧損上限嘅時候，即刻熄晒你 computer，即刻熄晒你嘅 chart。我希望大家你係要 physically 離開個 chart 啊，唔係淨止 mentally 啊。你唔好望住個 chart，跟住同自己講我唔會再 trade 啦。你唔好同我開住咩 trade C 啊，開住 trade 肥，開住負頭牛，跟住同我講話，你同你自己講話我唔會再 trade 噶，今日因為我輸咗錢啦。你99% 可以翻去繼續 trade 嘅。我希望大家你一係直接如果你用電腦 trade，咁你就熄咗個 tab 佢啦，你熄咗 trade C 嗰一個網頁佢啦，熄咗 trade 肥個網頁佢啦，熄咗 trading view 個網頁佢啦。你用富途牛嘅，咁你就熄咗手機嗰個 app 佢啦，或者我有建議俾大家，你做一啲你平時中意做嘢啦。咁如果你係學生，咁你咪你溫書咯，或者你打機咯。如果你係一個成年人嘅，咁你咪做一啲工作上面嘅嘢咯，或者就係你去追下劇啊，做一啲咩都好。總之唔好令你自己同呢一個交易軟件喺同一個環境入邊。physically 物理上唔好喺同一個環境入邊，因為我感受到最深就係我每一次都會翻去 trade 嘅，因為即使你可能見到我係一個可能好少少嘅 trader，但係我都會發生呢啲事嘅。所以點解我要強調呢度係一個 hard stop， 係一個強制性嘅脫離，因為就係因為你嘅腦入邊有嗰啲 chemical 噶嘛，咁你冇辦法去100%去控制到自己噶嘛，咁你就要攞一啲強硬啲嘅手法幫助自己去唔好 over trading 啊嘛。咁之後咧，我哋第二樣嘢就係，我哋唔睇贏錢定輸錢，我哋淨係睇今日嘅自己係做唔做得啱，做唔做得啱係咩意思啊？你有冇跟晒你所有 trading 嘅set up 嘅一個條件？你有冇喺一個情緒穩定下嘅情況入場？你有冇好好咁 set 一個 TP stop loss？你有冇好好咁唔喐 TP 唔喐 stop loss？呢樣嘢我希望大家係不斷練習緊啦。如果你想將 trading 成為一個你嘅長遠嘅一個你話你嘅職業都好，或者你長遠嘅賺錢方式都好，我希望大家係即係不斷 control，即係不斷去做呢一樣嘢啦。
你要明白到你輸錢唔一定係你唔好嘅，有機會係機率上面嘅問題啦，定係因為你頭先做 trade 嗰陣，你有做咗一啲唔好嘅嘢啊，譬如你 FOMO 啦，譬如你冇跟足所有條件就入場啦。你要明白你贏錢或者你輸錢係因為啲咩問題，而跟住落嚟，你長遠咁睇翻落嚟，你先會成為一個更加好嘅一個交易員啦，或者一個 trader 啦。跟住咧。我希望大家就係你可以真係如果唔小心翻咗去個trading field 入邊啦，我希望你自己係將你嘅 position 減細嘅，減細幾多咧？呢個數字唔一定要嘅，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如果我真係唔小心啦，又翻返去 trading field 啦，咁我就要將我個 position 減細到25% 啦。如果我 trade 1NQ，我就會 trade 2MNQ 或者3MNQ 啦，跟住就直至5次可以完美執行到個 trading strategy 或者我個 trading plan，我先會翻返去 1NQ 嘅呢一個位。咁點解要咁做？就係因為其實佢係科學上面嘅根據啦，或者就係因為佢都有少少我自己上面嘅結論啦。咁呢一個位我希望大家有興趣可以 practice 呢一樣嘢，有機會可以做一做呢一樣嘢啦。跟住，如果你要我俾少少建議大家咧，咁呢度可以繼續聽埋落去啦。咁對於一個 trader 嚟講，或者對於一個啱啱開始交易員想建立一個好嘅 system 嚟講咧，其實有好多嘢可以做嘅。就係你盤前嗰15分鐘啦，因為我之前有同大家講過啊嘛，即係如果你問我幾時開始預備 trading 咧，其實我真係盤前15分鐘先開始睇 chart 嘅，或者先開始做 trading 上面嘅嘢啦。咁好簡單嘅，第一件事啦。呢啲數字大家自己睇啦，做幾耐嘅話，咁就係你環境上面隔離啦，你調整下你間燈光嘅光線啊，戴下啲降噪耳機啊，進入一個物理上面隔離咗本身嘅你同埋 trading 嘅你啦，取消所有非交易嘅程式啦，咁就係點解要咁做？就係令你自己100%咁專注喺一個trading 嘅世界入邊咯。因為你知道你冇可能將 trading 嘅你同本身嘅你係做一個即係你呢兩個人唔係同一個人嚟噶嘛。因為你盡量都想令自己係 trading 嘅，即係 trading 嘅你係比較冇情緒，比較可以控制到噶嘛。所以你可以藉呢一個方法，就係簡單嚟講，就係物理上面隔絕其他嘢嘅情況下，令你自己進入一個 trading 嘅你自己啦。跟住就係一個呼吸上面嘅方法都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嘅，就係咩呼氣4秒、7秒、8秒呢4、7、8呼吸法，咁我就唔多講啦，因為你有聽過就聽過，你想做就做啦。因為我都建議大家就係，總之你就係要個做法就係降低你嘅心跳啦，即係唔好令自己咁急躁啦，唔好令自己嘅 cortisol 或者你嘅 testosterone 太高啦，都唔好令自己 dopamine 太高啦。希望自己可以翻返一個比較平穩嘅狀態啦。跟住我自己會做一樣嘢，就係我會 visualize 或者就係我會幻想一下，如果今日我輸咗好多錢嘅情況會點啊？咁呢點解要做呢樣嘢？就係因為當你幻想完之後咧，你就係會令到自己會驚咗啊，或者就係你唔想發生呢啲嘢啊，所以你就會逼自己去執行呢啲咩1% 風險啊，或者就係嗰啲固定嘅 risk and reward ratio 呢啲嘢啊。咁你嘅腦都會，我可以話切換係一個比較接受到呢啲咁大輸錢嘅情況發生嘅模式啦，導致你之後唔會更加情緒化咁 trading 啦。咁盤或者第二個俾大家嘅建議就係你盤中都可以有少少干擾嘅，或者係 biology 上面嚟講有干擾嘅，就係當你面臨一個預期之外嘅虧損，或者你個 market 突然之間暴升暴跌咧，唔符合你 trading strategy，唔符合你 trading plan 嘅時候，你應該點做咧？離開你嘅 mouse，離開你嘅 keyboard，離開你嘅手機。熄埋隻眼去啦，唔好再望你嘅 chart 啦，因為我講嘅嘢，頭先如果你有明白到我講嘅嘢，就係你一定控制唔到自己嘅，我會話。咁點解要咁做？就係因為可以切斷你自己 physical 啲物理上面嘅操作啦，防止呢啲神經反射嘅報復交易啦，或者追多追空啦。跟住就係講緊呢啲咩 boxing，主要就係呼吸。總之就係深呼吸啦。簡單啲嚟講，就係你逼自己去啟動你呢個交感上面嘅神經啦，就係沖下啲血液中嘅 cortisol 呢啲皮質醇啦。唔係亂講嘅呢啲嘢，就係因為你深呼吸，你知道你自己都好平靜噶嘛，就係因為佢沖走咗你血液個 cortisol 啦，其中一個原因。咁我唔係一個專業嘅 biologist 啦，所以我呢啲嘢可以係即係可以被推翻嘅隨時。咁你可以自己睇啦。總之簡單啲嚟講啦，就係你深呼吸啦，令自己冷靜少少啦。
跟住落嚟就係翻去你嘅 logic 啦，希望你係以一個邏輯上面嘅有理性嘅態度去睇呢個市場啦，淨係睇你嘅 candlestick pattern 啊，你用咩 trader，你用咩 trading strategy，咁你就跟翻嗰啲 trading strategy 咯，唔睇 profit and loss。無論你贏錢輸錢都好，你唔再睇啦，你淨係問自己，如果我自己係空緊手，即係如果我今日係未 trade 嘅情況下，你會唔會再 trade 咧？如果你本身就空手，即係你本身係未賺錢未輸錢，但係你呢個 trade 你都唔會入嘅，咁你就唔好再入啦，你就平倉佢啦。因為你有機會喺呢個情況下，你係唔係賺緊錢噶嘛，或者你本身就輸緊錢噶嘛。但係我希望呢一個情況，即係舉個例子啦，如果你本身 stop loss 喺下面呢一個位，但係個 market 突然之間暴跌未去你 stop loss 嘅，我希望你就做呢啲嘢啦。因為點解咧？你做呢啲嘅時候，有機會就 hit 咗你 stop loss 啦，咁你就唔會再喐，再輸更加多嘅錢啦。咁如果未落到去更加多嘅情況咧，呢個情況你有機會會考慮出咗場先啦，或者就係跟翻你自己嘅 trading strategy 咯。呢個位就係一個干擾啦，可以話。咁頭先講嘅呢啲嘢都係呢一度，大家可以停一停去睇啦，都係一啲好簡單嘅嘢啦，就係譬如咩3連勝就冷卻下自己啊，跟住如果到咗呢啲 daily loss limit 咧，就即刻停咗佢啊，或者就係當你心跳太快嘅時候咧，就自己停一停啦。你可以用一啲咩Apple Watch 嗰啲啊，咩小米手錶嗰啲唔知 blah blah 嘢，其實你可以睇住自己心跳，都有幾好嘅方式啦。就係當你心跳過快咧，其實好多研究都話，如果你心跳快得滯，你係會影響你判斷噶嘛。所以如果你有呢啲手錶嘅時候，你可以幫助自己去睇一睇你嘅心跳啦。如果你見到無端端心跳跳得好快，或者其實你自己都 feel 得出啦。當你心跳好快嘅時候，你知道你好有機會做啲錯嘅決定啦，已經，因為就係冇咩因為嘅，就係因為我都唔知啦，我唔係生物學家啦，但係我知道即係過往嘅理論同我講話，如果我心跳好快，我做嘅 trade 通常都輸錢啦。咁呢個位就希望幫到大家啦。咁之後咧就係頭先講嘅 post loss 跟住 recovery protocol 啊嘛。點解會有呢啲嘢？就係頭先講過啦，就係或者講多一次啦，就係當你如果真係輸咗錢啦，今日係一個唔好嘅 trading day 嘅時候，咁你盡量就係如果你未去做 gym 就做下 gym 啦，或者你去沖個凍水涼啦，冷靜下自己啦。點解要咁做咧？令你體內嘅荷蒙啊，咩testosterone 啊、cortisol 呢啲啊，有足夠嘅時間俾人代謝咗啦。咁你做完gym 啊，或者你沖完涼咧，應該都唔會再有心情，或者唔會再有呢個咁熱烈嘅心情去執翻啲錢翻嚟噶啦。跟住就係做翻啲 trading recovery 啊，即係唔係 recovery trading review 啊，即係 trading journal 呢啲嘢啊。咁就係唔睇贏錢輸錢，淨係睇你進場嘅邏輯同埋你自己嘅 risk management。俾個分自己啦，同埋睇下你有冇 emotional 嘅 trading 啦。咁如果有咧，你就要知道點樣去改善啦。咁改善方法就係頭先講過呢啲嘢咧，一開始嗰陣，同埋總之你要明白，你要將你贏錢輸錢同埋你嘅做 trade 嘅一啲質量去分開啊。因為頭先講過，你贏錢唔一定係好事，你輸錢都唔一定係壞事噶嘛。呢一個位。跟住最尾個時候就係你可以沖完涼嘅時候，你可以 demo trade 下啦，就係去翻呢啲細啲嘅手數啊，跟住連續執行幾多次，跟住先翻返原本個倉位咧。咁呢啲情況唔使100%跟晒我呢個，咁我呢個都係俾個建議大家啦。咁呢個時候就希望係令翻我哋一開始提及嘅一個腦嘅 area 啦，就叫 prefrontal cortex 啦，應該係就係你嘅前額葉嗰個位，即係你理性去思考嘅嗰一個位置咧，可以掌握翻你自己嘅身體咯。就希望你之後做 trade 都係一個理性少少嘅人咯。咁或者就係希望大家有聽過一樣嘢，或者未聽過有一樣嘢叫做神經重塑性啦，應該叫做咁，英文我唔係好記得啦，應該咩 neuro 唔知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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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之類嘅嘢啦。咁就係簡單嚟講，就係你嘅神經或者你嘅腦係可以不斷咁透過一啲潛移默化嘅控制啊，或者提示，係令你成為第二個人嘅。咁我希望你係要從一個結果嘅導向，成為到一個身份上面嘅導向啦。咁由乜嘢變成乜嘢咧？舊嘅你可能係一個我試圖係一個市場賺錢嘅人，但係我個情緒都會隨住我個 profit and loss 咧好大咁波動嘅。而你嘅新身份，我希望你不斷咁提自己就係，其實我係啲咩啊？我唔係一個 trader 嚟㗎，我係一個可以喺好多唔確定性嘅情況下，完美執行到一個概率性嘅模型嘅一個風險管理者咯。點解會咁話咧？其實你做 trade 就係做緊呢樣嘢啫嘛，因為你個 market 係不確定性噶嘛，隨時都可能大跌，隨時都可以大升噶嘛，冇一個 strategy 可以解釋晒所有嘢噶。
同埋點解話完美執行概率模型咧？因為其實你嘅 trading strategy 係可以攞一個數據嚟表達噶嘛。舉個例子，你嘅 trading strategy 係一個55% win rate，跟住1:2 RR ratio 嘅 trading strategy。咁呢個咪就係一個概率嘅模型咯。風險管理者就係因為你係嗰個人去撳 buy sell 噶嘛，你係嗰個人去負責 stop loss TP 噶嘛。所以我希望大家你嘅新身份可以係成為呢一個人啦，同埋你要明白就係點解要成為呢一個人啦。你嘅情緒同埋你嘅結果係脫鈎啦，唔再掛鈎啦呢樣嘢。我希望你之後係從你有冇遵從你嘅交易規則，同埋你有冇情緒化或者小情緒化嘅交易嚟判斷你係咪一個好嘅 trader 咯。所以其實呢啲紀律嘅本質唔係靠你意志力死頂啊，因為頭先一開始或者一開始一路講一路講，中間一路講都係講緊，因為你身體入邊有嗰啲 chemical 係你冇辦法去冇晒，即係冇辦法去除晒嘅。而呢啲嘢咧係希望你係之後透過呢啲系統啦，同埋呢啲你對自己嘅認知啊，因為其實我希望頭先講嘅嘢幫到你啊，你知道你身體入邊有呢啲嘢噶嘛，你冇辦法去完全咁去除晒呢啲嘢噶嘛。所以我希望你知道呢啲嘢嘅時候，就通過系統同埋頭先對你自己嘅認知嘅情況咧，令呢啲正確嘅行為成為最唔費力嘅選擇啦。咁希望你之後就可以即係點講咧，就係、你可以practice 呢啲嘢啦，你可以學下點樣做呢啲嘢啦，即係學下呢啲嘢啦。即係你希望自己成為一個更加好嘅交易員，或者你希望可以慢慢開始建立一個好嘅 psychology 啊，或者 trading 嘅一個心態上面嘅系統嘅時候，你可以學下頭先嗰啲嘢啦，或者你自己做更加多嘅 research 啦。因為呢一條片都係希望幫下你嘅啫。咁跟住就係頭先講嘅嘢啦，呢啲嘢就唔多講啦。譬如就係你如果贏到錢嘅話咧，咁就係完美啦。將呢頭先嘅trading 就寫入自己個 model 度啦，寫入自己嘅 trading journal 入邊啦。如果完美嘅虧損都係嗰一句嘢啦，因為你係統計學上面呢一個必要嘅支出嚟噶嘛。保持冷靜，唔使改個系統啦，或者咩啊 toxic win 呢啲啊 system failure 呢啲啊，你一定要明白點樣去做呢啲嘢啦，或者點解要做呢啲嘢啦。跟住頭先講過啦，你舊嘅身份有機會係一個 predictor 啊嘛，即係你預測個市場發生緊啲咩事，我必須知道跟住發生啲咩事先賺錢。唔係嘅，完全唔係嘅。舊嘅你有機會係覺得自己我必須即係我一定要預測到個市場，我先有價值啦，我先係一個好嘅 trader 啦。今日嘅贏錢或者輸錢咧，每一筆嘅交易都係對我自己審判，我審判緊自己係咪好嘅 trader 啦。咁其實嗰陣時嘅你都係一個唔確定性係接受唔到啦。大跌大升接受唔到啦，偏向移動止損嘅人啦。但我希望你之後慢慢去學習翻，成為一個好少少嘅 trader 啦。就係我即係我自己身為一個人類，我淨係負責去撳 buy 同埋 sell 嘅啫。結果呢啲嘢就交俾個概率啦、機率啦、嚟自紀律嘅一致性啦，同埋金錢嘅結果解，即係唔關事啦。總之就係你嘅 consistency 或者你嘅trading 嘅一啲贏錢輸錢咧，係同金錢冇關係嘅，只要你有遵從翻你嘅 trading strategy，你有遵從翻你所有 trading plan，你就係一個好嘅 trader 啦。同埋接受呢啲大升大跌啦，接受呢啲 TP stop loss 啦，同埋嚴謹咁控制好你嘅 profit and loss，即係 risk management 啦。同埋講少少嘢啦，就係其實你一開始有講過嘅專注力有限嘅，你隨住你朝頭早日晏晝或者夜晚咧，其實你隨住呢啲時間落嚟咧，你嘅專注力係越嚟越下降嘅呢一個位。所以點解會建議大家做 trading 應該就係頭嗰幾十分鐘啊，或者就係過咗一段固定時間就唔好 trade，原因就係因為你有機會去到最尾，你個人冇咩電啦，已經你嘅紀律已經全面崩潰晒啦，或者就係你對呢啲 FOMO trading、revenge trading 嘅抵抗力去到最低啊，你時不時就已經想撳掣去做 trade 啦。當你有呢種諗法嘅時候，你就應該去停㗎啦。因為你知道，意志力同埋精神力呢啲咧係消耗品嚟嘅，唔係人格特質嘅，唔係有啲人意志力特別勁嘅，而係總之你隨住時間嘅推移，你一日嘅時間推移，你越嚟越冇專注力，越嚟越冇你對自己情緒嘅掌握力㗎。所以你對自己就應該有個硬性嘅停止 trade 嘅時間啦，或者就係每日最大交易次數啦，保護你自己嘅神經啦。咁我希望大家之後咧，可以由一個受害者啦，或者就係一個成日 emotional trading 嘅 trading trader 啦，成為一個可以
比較類似嗰啲咩機械人啦，即係冇咩情緒啊，或者就係可以控制到自己情緒嘅人啦。雖然條片可能講咗一陣就係話冇可能撇除情緒嘅，但係我希望你知道就係因為頭先有嗰啲嘢嘅存在，所以你會明白到點樣去學識同呢啲嘢相處啦，或者就係你喺做 trade 嘅時候，你贏錢輸錢啦，你知道點樣去特登控制翻，有啲物理上面嘅控制啊。或者就係講緊你諗法上面嘅控制，咁我希望你都明白到呢樣嘢啦。咁其實你個 trading 呢一個市場咧，淨係會獎勵有啲生理上面嘅克制啦嘅人，或者就係統計上面有一致性不斷重複同一樣嘢嘅人啦。呢度有個少少嘅 call to action 啦，就係唔好再嘗試 predict 下一支 candle係升定跌啦。我哋見到啲咩先會去諗跟住發生啲咩，而唔係我乜都唔知嘅情況下 predict 呢個 candle，或者講好少少就係我嘅 trading strategy 同我講緊當呢10個情況都滿足晒嘅情況，下一支 candle 就會升定跌，而唔係我哋盲目咁預測下支 candle 咩色。而如果你問我咩叫一個好嘅 trader，或者乜嘢係一個我欣賞嘅 trader 咧，就係無論下一秒發生啲咩事，嗰一位 trader 都可以完美100%執行佢自己個 plan 咯。當你100%掌握或者徹底掌握晒你嘅神經系統，或者徹底掌握晒你嘅情緒嗰陣咧，你嘅交易策略咧就會自然而然咁成功啦，或者就係好精準咁執行啦。咁呢度就係大致上呢條片想講嘅嘢啦。咁就關於情緒同埋少少即係 bio 上面嘅嘢啦，就係你喺 trading 上面有機會遇到嘅情況啦。咁我希望大家就做 trade 越嚟越賺錢啦，profit pass 得越嚟越多啦，同埋最尾都係嗰句啦，身體健康啦。我哋下條片再見。